Hello， 大家好，我係全然突破裏邊嘅吉他手。咁喺呢個 video 裏面咧，我好想咧介紹下我哋即係喺屋企咧點樣錄我哋嘅歌嘅。咁我哋首先咧，我哋唔係一啲好專業㗎啦，我哋所有嘅歌咧都係屋企錄嘅。咁就等我介紹下咧，我哋即係我自己屋企咧有啲咩equipment 啦。咁咧就首先咧，我就想介紹我啲吉他嘅。咁咧呢一支吉他咧就係我已經擁有咗超過20年嘅吉他啦。咁呢支咧就係 Gibson Les Paul 啦。咁你見到佢個color 咧都係呢啲好靚嘅木嘅顏色啦。咁點解買呢支吉他咧？就係因為咧，即係中學嘅時代咧，就已經好中意Guns N' Roses 嘅 Slash 啦。咁佢就係攞Les Paul 噶啦。咁所以咧就到出嚟做嘢嘅時候咧，就有錢買咧，就買咗呢支咁嘅吉他啦。咁咧呢支吉他都即係都20年啦。咁就喺香港嘅尖沙咀通利度買嘅。咁就一路都係好好，但係咧呢支吉他咧就非常之重嘅。如果大家認識 Les Paul 都知道啦，佢係 mahogany 嘅木咧，就係好重身。咁我唔能夠講佢係容易彈咯，因為即係個 neck 係比較即係圓啦、肥少少啦。咁但係咧，佢啲聲咧就好厚嘅。佢個特色咧就係好厚，因為佢用咗即係bridge 同埋 neck 嗰個 pickup 咧都係 humbucker，咁就係即係兩個 coil，咁所以咧啲聲就好厚。咁係啦，呢支吉他就我長期咧都係drop E 嘅嗰個 tuning， 即係唔係 standard tuning 嘅 drop 咗half step 嘅。咁點解咧？因為我要彈即係 Slash 嗰啲歌啊嘛。另外介紹下，我呢支係今年嘅新嘅吉他嚟嘅，咁係我嘅生日禮物嚟嘅，咁我老婆送嘅。咁呢支吉他咧就係PRS 啦 ，PRS 嘅 CE24 Semi Hollow。咁你見到呢支吉他有咩特別咧？首先一攞上手，非常之輕，咁同埋佢係 semi hollow 啦，咁所以咧即係有個 F hole。咁 F hole 嘢有乜用咧？就係即係當你冇插 amplifier 嘅時候咧，都幾大聲嘅。咁如果人少少咧，都可以當木吉他用。咁有咩特別咧？PRS 咧就係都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啦。咁佢點樣認到係 PRS 咧？就係你睇到啲雀仔，即係啲 inlays 咧係雀仔咧，咁就係 PRS 啦。咁 CE 咧就係美國做嘅，咁有 SE 咧就係可能係韓國做啦。咁呢一支就係美國做嘅CE。咁呢支吉他仲有咩特別咧？就有一個 toggle 嘅，呢個 toggle 咧可以掹出嚟咧，就變 single coil， 咁啲聲咧就薄啲。咁撳咗落去咧，就用晒兩個 coil 咧，咁就啲聲咧就厚啲。咁咧就所以一支吉他咧，就譬如你想彈 rhythm， 彈 chord， 咁你唔想咁厚咧，咁就可以掹咗出嚟啦。咁一樣啦，呢個 toggle switch 可以校唔同嘅 pickup 啦，咁樣。咁就呢支吉他咧，我就 standard tuning 嘅。咁我大部分而家錄嘅歌咧都係用呢支吉他啦。咁呢支吉他咧，個柄好幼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隻手唔係好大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彈咯。咁個後邊咧，即係好滑啦。咁係 bolted neck 嘅。咁必要時啦，譬如要坐飛機咧，都可以鬆咗呢4口螺絲咧，可以拆咗個柄出嚟。咁嗰支 Gibson Les Paul 就唔可以啦，嗰支係用膠水黐實嘅，咁就唔可以拆出嚟咯。咁係咯，呢支吉他就好 versatile 啦，因為有呢個 switch 啦，咁同埋好容易彈啦。咁呢支咧就係我即係買咗之後咧，都係依家嘅 go to 嗰支吉他嚟噶啦。
好啦，咁咧嚟到埋你我呢個 workstation 啦，咁我都介紹下我啲點樣去錄吉他啦。咁首先咧，我有部 Mac 機啦，咁部 Mac 機咧都係我哋即係幾個朋友一齊都係喺即係自己錄自己一個 part， 自己錄自己嗰條 track 咁樣嘅。咁我哋個 DAW 咧都係用 GarageBand。咁你可能話哇，你個 DAW 用 GarageBand 好似唔係好 pro 喎，應該用 Logic Pro 啊嗰啲。咁因為我哋都係嘅，但係咧，因為我哋有唔同，即係我哋幾個 band 友啦，都唔同地方。我哋嘅 bass 手 Sammy 咧喺香港，唱歌啊 Stephen 咧喺 Calgary 加拿大嘅 Calgary，打鼓嘅亦都係Lawrence，亦都喺Calgary。咁仲有其他 member 咧，有啲係喺香港，有啲喺加拿大，得我一個咧喺澳洲。咁咧最簡單啦，大家都有嘅 software 就係 GarageBand。咁其實 so far 用落咧都 OK 嘅，咁同埋我哋 save 啲 file 咧喺 iCloud 嗰度，咁可以 collaborate，咁就即係一起身我哋個Sammy 可能就加咗條 bass track 落去，咁啊都幾開心嘅。好，咁我就不如介紹下我點樣去錄我嘅吉他啦。咁我通常錄吉他咧就用我手上呢部Zoom G6嘅 multi-processor。咁呢個 multi-processor 咧，咁當然啦，佢就可以插一條 USB 線啦。插一條 USB 線，跟住咧就可以插呢度。頭先甩咗，插呢條 USB 線咧，咁就GarageBand 咧就知道係一個 input 嚟㗎啦。咁咧喺GarageBand 嗰度可以揀翻呢個機咧，咁就可以直接 record 咗落去個吉他嗰度㗎啦。咁呢個 Zoom G6咧都可以做即係好多唔同嘅 effect 啦。即係其實你諗到嗰啲 signal chain 咧，佢都做到㗎啦。咁啲 M modeling 啊，啲 IR 咧都幾多嘅。咁同埋咧，佢有個蛙啦。咁如果即係可以中意玩蛙嗰啲咧，即係踩喺度，即係啦 funk music 嗰啲咧，就可以玩埋呢個。咁點解我玩？即係點解我用呢個 Zoom G6咧？比較冷門喎，其實。咁其實係情意結嚟嘅。咩情意結咧？就係我應該13、14歲到啦，開始玩電吉他。咁咧就第一個認識嘅嗰啲 effect 個牌子咧就係 Zoom 啦。咁 Zoom 就嚟自日本㗎啦。嗰陣時我仲記得有一個 Zoom 咧，佢係可以夾喺個吉他嗰個孭帶嗰度咧，可以改聲嘅。咁我當然啦，嗰陣時咁細個就冇錢買啦。咁後來咧就去到我哋開全特報道會啦，90年代咧我都係用 Zoom 噶啦，所以咧即係情意結嚟嘅，冇得解噶，即係一路都係用呢個牌子噶啦。咁你話好唔好用？我覺得就其實好方便嘅，都好靚啦，又有 tuner， 又有唔同嘅 effect， 咁亦都有鼓機啦，可以錄音啦，即係佢可以錄落一張 SD 卡度嘅。咁可以，譬如你錄咗個伴奏，擠咗喺 SD 卡度，咁你就可以彈上面咯。咁直頭可以，譬如你去busking 啊，去 church 做 worship 啊，做 live 啊，其實都得嘅。咁點解我頭先話冷門咧？就係好多吉他手咧都係唔用 Zoom 呢個牌子噶啦，而家即係用 Boss 比較多。咁我都同意嘅。譬如再 popular 啲嘅，譬如 Boss GT1000 啊嗰啲咧，啲聲可能靚啲咯。咁咧，另外咧，我呢度有個 gear 啦，就係一個mixer 嚟㗎啦。你見到有幾個啦，推一推下咁，即係一個 mixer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Boss 嘅 Gecaster 5，咁有5個 channel 嘅 mixer。咁佢有咩好處咧？就係我都係今年先買嘅啫。咁呢個 mixer 咧就係首先啦，佢可以駁 keyboard 啦，駁 mic 啦，即係駁幾個 instrument。咁就同頭先我呢個 Zoom 唔同啦。Zoom 就係駁吉他嘅啫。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可以即係真係幾個 instrument 一齊插去都得。咁又可以做一個 interface 啦，即係可以connect 去電腦啦。咁譬如錄 keyboard 咧就可以用呢個呢個 interface 啦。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咧佢咧有晒我頭先提過嘅 Boss GT1000 所有嘅 effect 都喺入邊嘅。咁即係變咗買一個咁嘅 mixer 咧，其實就等於買咗一個即係
high end 嘅吉他嘅 multi processor。咁當然啦，用途唔同啦。呢個可以嚟錄音，但係玩 live 就唔得啦，係咪？玩 live 冇得踩，冇腳掣踩㗎嘛呢個。咁所以錄音嚟講咧都唔錯嘅。咁我都係用呢個嘢都係上錢啊，所以我都唔係好多 function 都唔係好識用。不過上 YouTube 睇啦，大部分嘅 comment 咧都係話嘅 quality 好，但係非常之複雜，好難用。咁我都係啦。都要花啲時間去 explore 一下。好啦，咁最後咧又想介紹一下我身後邊呢個 amp 啦。咁如果彈吉他你想即係唔係錄音嘅時候啊，即係譬如彈吉他有聲嘅話咧，咁電吉他咧就一定要配有一個 amp 啦。咁我呢個 amp 有咩特別咧？就係呢個 amp 你見到係兩嚿嘢嘅，咁就分一個 head 啦，呢個叫 head， 呢個咧就係個 cabinet， 咁即係個喇叭就喺呢度。咁我呢一個 amp 咧就係 Marshall 嘅 DSL-1， 咁如果呢嚿 head 咧就叫 DSL-1H， 咁呢個 head 咧就係佢自己冇喇叭嘅，咁就要後邊有條線咧就駁落後邊呢個喇叭嗰度，先至有聲嘅。咁點解要分兩嚿嘢咧？如果你行過好多music shop 咧，都係見到一個就有晒嘅，咁嗰啲就叫 combo。咁樣分開，點解要咁樣分開咧？首先型啦，好睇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呢個 cap 咧就有12寸嘅 selection 嘅 speaker。咁如果一般嘅 combo 咧就冇咁大隻嘅喇叭嘅。咁 combo 即係都唔係話冇，都有，不過個成件事就好大嚿啦。咁咧，如果你想追求即係一啲重啲嘅聲咧，咁始終咧都係要有翻個 speaker 要有翻咁大個先至出到嗰啲聲咯。咁呢啲即係都冇得走噶啦。細個 speaker 係做唔到嘅嗰啲聲。咁呢個 head 有咩特別咧？其實咧佢係一個膽機嚟嘅。咁後邊咧，你後邊有啲窿窿咧，見到咧開着咗之後咧就係即係有啲燈膽咁樣。咁即係同玩音響差唔多啦。即係 high end 啲咧就中意玩膽機。咁呢一個咧就係即係膽嘅吉他 amp 啦。咁咧佢咧就會 come with 一個 pedal 嘅。呢個 pedal 好簡單，一粒掣就會變到綠色啦。綠色咧就係 clean sound， 即係我試下彈下啦。冇 tune 過，希望冇走音啦。你聽到係清聲啦，咁我依個咪咧，我唔知錄個質素如何啦，咁但係係咯，就係咁樣都 OK 嘅。咁如果呢個 pedal 踩咗之後咧，就會轉咗去做一個 ultra gain 嘅 channel 啦。咁就我驚好大聲啊，就會出到啲拆聲啦。係啦，咁就呢個就係Marshall 嘅聲啦，即係 Gibson Les Paul 加 Marshall 呢個 combination 啫，即係都係冇得走噶啦。即係以我呢個年紀咧，聽開嗰啲rock band 啊、heavy metal 咧，都係好中意，都係呢兩個嘅 combination 嘅。嚟緊咧，仲有我哋嘅新歌《天窗》，希望大家留意。